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日我哋一齊嚟讀呢首詩啊。呢首詩叫《憫農》，作者係李紳。呢首詩係關於一種職業嘅。望下圖片，佢哋係咩嚟㗎？係咩職業呢？冇錯啦，就係農夫啦。你知唔知農夫嘅工作係咩呢？我哋一齊嚟聽呢首詩嚟熟悉農夫嘅工作，同埋多謝農夫工作嘅辛苦啦。第一句，鋤禾日當午，鋤係鋤頭咁解，係用嚟翻土嘅工具。望下呢個農夫叔叔就係用緊鋤頭嚟翻土啦。咦？你望下個太陽，係啊，個太陽好大，越升越高啊，所以呢一日一定會好熱噶啦，所以就會汗滴禾下土。好熱嘅時候，我哋就會流汗，然後啲汗就會滴咗落泥土表面。誰知盤中餐？你哋知唔知道你哋食緊嘅飯，你哋食緊嘅蔬果係邊度嚟嘅呢？如果我哋食飯嘅時候唔專心，好似圖片嘅小朋友咁樣喺度玩電話，你覺得農夫叔叔知道咗之後會唔會好開心呢？原來我哋每一粒食嘅飯、食嘅米、食嘅豆、食嘅菜，都係由農夫叔叔同姨姨好努力咁樣工作而得到嘅。所以最後一句係粒粒皆辛苦，每一粒都係好辛苦咁得嚟㗎，粒粒皆辛苦。好啦，接住落嚟我哋一齊讀成篇詩一次好唔好咧？要跟住我一齊讀噃，準備好未？準備1、2、3。憫農，李紳。鋤禾日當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誰知盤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非常好，希望你哋可以好快咁讀一次啦。好，一齊嚟聽 Connor 老師好快咁讀一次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準備開始。憫農，李紳。鋤禾日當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誰知盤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係啦，咁今日我哋嘅古詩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